分開㗎。中醫咳同嗽唔同㗎。中醫點講咧？中醫講有聲冇痰為之咳，就係你咳，但係你咳唔出咩嚟嘅。有聲冇痰為之咳，就係講有聲音，你嘅聲音其他人都聽得到，你喺度咳，但係咧你根本冇分泌物，冇痰咳出嚟。我哋為之咳呢個就係咳啦。反轉嚟個嗽係乜嘢咧？有痰冇聲為之嗽。再一個咧，你喉嚨就出嚟啦，但唔係咁咳出嚟嘅，個分泌物仲少喎，時時出嚟，特別多。嗱呢種我哋叫嗽，但係有聲有痰夾埋一齊，我哋叫咳嗽。所以中醫分得都比較清楚。所以點解中醫講有聲冇痰為之咳，大多因為火；係有痰冇聲為之嗽，大多因為濕。如果又咳又嗽，就係又痰又有聲音又有痰，分泌物又多，呢個呢就係其他嘅原因啦，比較複雜。所以中醫講到同佢更加複雜一點，所以你講一個咳嗽往下邊分嘅話好複雜。好，我哋先講寒性嘅咳嗽呢，第一個佢一定要咳，係咪？有聲音，喉嚨唔舒服。第二個呢，呢種人呢可以有分泌物，可以冇分泌物。如果有分泌物嘅話，個顏色一定係白色嘅、淺色嘅。顏色淡嘅，嗰啲咳出嚟嘅嘢呢，比較稀嘅，容易咳得出嚟嘅，一咳就咳出嚟。但係咳完之後呢，又有啦。呢種另外呢，佢係畏寒喜熱嘅，就係佢唔中意風吹㗎，唔中意凍㗎，但係佢飲啲熱水啊，多咗啲衫啊，佢舒服嘅。呢種我哋叫風寒咳嗽，大家理唔理解啊？如果你哋有乜嘢唔明白，即刻就可以問啊。就有個聽得咁清楚，你即刻就可以問我，即刻同你解釋。呢個就係寒性嘅咳嗽。實際上我唔理你其他嘅症狀，大家要講我仲便秘喎，我仲失眠喎，我有少少頭痛喎，我有少少關節痛喎，我哋唔理你，我只管你咳嘅聲音，咳出嚟嘅嘢，中醫就係睇呢個。當然即係咪嘅脷苔啊、脈象啊都有睇，但係呢段時間嘅睇呢，往往係比較厚嘅，比較白嘅。係比較厚白嘅，慢係比較緊嘅。呢個呢，你哋了解下就知道，因為你唔會去同人哋睇你個脈色同你睇，一般係醫生睇，所以你了解下就。如果你做下嘅，我咳得好犀利，痰又多喎，做下嘅你係好白好厚嘅。呢種往往係偏寒嘅。所以有時間我聽到啲老人家講，我咳得好耐喎，我自己煲啲川貝啊，煲啲梨啊咁食下，因為唔好喎。川貝同梨呢，我後邊我哋講到醫嘅方法。川貝同梨呢，第一個佢係偏點樣呢？係偏補嘅，偏補嘅。第二個佢係偏寒嘅。你自己就係寒性嘅咳嗽，你就係去食寒嘅嘢。你明明係外感，你去食個補嘅嘢，你講你咳得好嗎？絕對唔係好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川貝就係醫咳嗽嘅，唔係嘅。川貝佢有止咳呢個作用，但係川貝主要係補肺腎之陰嘅。所以有時間佢熱腎陰虛、肺陰虛，你睇川貝有時間我哋失眠嘅病人都用㗎。有啲老人家夜尿多啊，就夜邊容易起身去廁所多，我哋都用川貝㗎。你有啲人知道少少唔知道，你點樣俾佢食川貝佢又唔咳？我哋呢個唔係醫咳嗽嘅，係補腎陰嘅。所以千祈唔好亂食嘢。如果有食嘢嘅時候，問下醫生。你食錯咗之後呢，事倍功半，你反而係一個反作用。反而延長咗你咳嗽嘅時間，你痛苦增加咗。所以風寒性嘅咳嗽係咁嘅。風寒性嘅咳嗽，我哋一般用咩藥呢？我哋有種中藥方叫行蘇散。呢個呢，大家一睇就知道。行係乜嘢呢？行係香藥，行係香藥。蘇係乜嘢呢？係蘇子。蘇子呢個係一味中藥嚟。 ，
有啲人呢，佢唔用梳子，佢用紙梳都可以。佢都係借你嘅梳嘅音都可以㗎。行梳傘我哋用梳子，我哋用紙梳。紙梳大家應該知道，就係、有啲人食嗰啲蟹嘅時間，蒸蟹嘅時間，就下邊鋪兩張紙梳。大家亦都知我問大家知唔知道？嗰、個紙梳係咩意思呢？佢係驅寒發濕嘅。所以我哋借嗰個紙梳嘅作用咧，驅寒發濕嚟醫你嘅寒性嘅咳嗽都可以。而家呢次嗰個流行嗰個加以流感，係中國大陸嗰個衛生部公布一張中藥方，可以醫 A 流感嘅。佢當中紙梳都係個主要藥，用得比較多。但係我認為咧，紙梳應該用喺嗰個寒性嘅症狀上。如果你係熱性嘅，大家比方我咳嗽出汗、喉嚨乾痛，又飲好多水。口乾口，其實你睇身上係紅㗎，個脈息跳得好快㗎。嗱呢種病人是紙梳呢就唔啱，你食得更加唔舒服。所以我哋都有睇你嘅症狀。我哋一般用行梳傘就係行人梳子或者行人紙梳，有啲人係加嗰個前護。行人係南行還是北行啊？都可以，南行北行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可以。嗱，有啲人加嗰個前護同八前，前護同八前都係兩味中藥。就行梳加兩個前，加嘅梳可以用紙梳，可以用梳子都可以。嗱呢個寶寶其實用南行或者北行。喺中醫，如果係以咳嗽當中，我哋大多數90%用北行。但係咧喺呢度咧，實際我都冇辦法分。你個客人買翻嚟，你擺喺度，你問我咩係南行咩北行，我分唔清楚，所以我唔知道佢係南行係北行。所以我就唔理佢，因為我講佢批發藥買藥，我講我有一包8號，佢問我100；我講我有一包南，佢問我100，我打開你睇兩個一模一樣，我冇辦法分清楚，所以我問佢哋，我講你哋點樣分㗎？佢講我批發嚟就哪個時間都寫清楚啦，所以我就搞唔清楚。但係我哋好重要嘅時間咧，北行呢係瀉嘅，係苦嘅，我哋叫苦行人；南行呢係溫嘅，係潤嘅。我哋嘅田行人，所以實際佢嘅作用有區別嘅。但係到目前為止就係我分唔清楚南行北行，所以我有時間我開放，我乾脆係南北行。你睇下先，你俾我咪有啲嘢，因為我真係分唔清楚。所以我哋如果講你嘅嚴格嘅分嘅話咧，後生嘅體力強嘅，啱啱生病嘅北行；老人家體弱嘅，有其他病嘅南行，咁樣分。所以我哋用行梳傘，行梳傘咧實在係個好簡單嘅藥方。你哋而家知道嘅4味藥，前護、八前、行人同梳子，或者用紙梳，共5味藥、4味藥。大家如果係肯定自己係寒性嘅咳嗽嘅時間，不妨都可以試下，因為呢張方係好簡單嘅方，係好平嘅張方，完全係唔值錢嘅張方，但係有效果㗎。OK， 呢個係寒性嘅咳嗽，熱性嘅咳嗽呢，我哋反轉嚟。同寒性嘅完全反嘅。第一個你有咳嗽，就係我前面講嘅喉嚨乾痛，要飲水，但係又唔中意飲熱水，要少少出汗，冇分泌物少。如果多咳出嚟嘅話，好難咳出嚟，咳出嚟嘅嘢係黃色嘅，一塊一粒嘅。嗱，呢個就係熱性嘅咳嗽。但係呢個係外感嚇，唔係內傷嚇。外感嘅咳嗽係外表，喺外邊嘅病理要侵犯。